李師傅啊，我想問咧，你咪之前寫過一本書嘅，係咩書嚟㗎？叫做六爻27入門。係入門啊，咁即係教人哋嘅嘢嚟。係啦，教人哋點樣去卜卦嘅，即係簡單嚟講叫做文王卦啦。咁呢本書咧，我聽講係好犀利喎，點樣犀利法啊？嗱，我呢本書嘅特點咧就係俾一啲冇基礎嘅人學嘅，所以咧睇我呢本書咧都會睇得明，所以咧喺淘寶嗰度咧銷量特別大啦，喺同類書之中咧銷量最大嘅。哇，犀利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哋講乜嘢嘅生肖啊？講老虎好唔好？好啊！今年個老虎咧，因為同馬係合，係啦，或者木火通明啦，因為老虎係屬木啦，馬係火啦，所以咧嗰個運程係都幾好嘅，又相合，再加埋有一個三台星象星嗰個吉星扶持，所以個運氣咧特別好嘅。咁事業嗰方面咧，會有啲咩好？嗱，佢嗰個事業嗰方面咧就利於管理啦、創業啦、創新啦，亦都會容易急功近利嘅。急功近利真係好定唔好㗎？好嘅，係啦。咁財運嗰方面咧？財運嗰方面，因為佢今年會比較靈活啲啦，即係做嘢嗰方面有創業啦，所以財運嗰方面咧都會有豐厚嘅回報，有利你去推廣你個品牌、投資嗰方面。咁都幾好喎，財運都。咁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嗰方面都桃花會旺嘅，係啊，桃花會旺啦。咁如果你係即係未結婚嘅啫啦，咁都會比較多個選擇啦。如果你當然啦，如果係女性嘅咧，就要注意少少啦。男性朋友即係對方嘅朋友咧，會唔會有啲債務問題啊等等，就要注意啦。睇下先，即係係。而家係女仔咧，就注意男朋友有冇啲財務嘅問題。OK。咁但係如果係男士嘅話咧，就基本冇乜問題嘅，個桃花都會旺嘅。咁樣，咁健康嗰方面咧？健康嗰方面咧，就要注意一個肝膽啦。因為個木生火，個肝膽就會受到影響，係啦，或者眼睛啦、睡眠啦，或者有冇偏頭痛啊等等嗰方面嘅。咁有啲咩可以化解啊？咁咧就可以佩戴一啲嗰啲貝殼類，或者喺屋企咧掛幅畫有水嘅，係啦，有山有水嘅。喺咩位置掛咧？最好咧就喺嗰個北邊或者西北邊都可以嘅。個畫係有啲水咁樣。係啦，咁你就可以護光啦、升運啦咁樣。好啊，唔該晒啊，李師傅。唔係。